各位聽眾你哋好，歡迎你哋返嚟再次收聽我哋嘅節目。我哋同行兒女下邊嘅節目又嚟啦，係咩名啊？港女講嘢。如果咧你係第一次收聽我哋嘅節目嘅咧，麻煩你哋啦，即係睇翻以前啲節目啦，好多好精彩嘅，唔好嘥咗佢啊嚇！大家啲 comment 都唔錯嘅。喂，今日我哋講咩好咧？就係、一個好流行，好多人喺度掙扎緊同埋講緊嘅，就幾負面嘅嘢嚟嘅咧。咁我哋大家都知道啦，近排咧真係好多香港人啦，呢2年都係啦，就離散嘅香港人咧去到世界各地啦。咁我哋聽咗好多負面嘅news 啦，或者係一啲事件啊，係啲人係咁話咧，我哋即係你哋多餘啦，自作啦，做咩要寄人籬下咧？做咩要去一個新嘅地方？做咩要做二等公民咧？咁呢樣嘢咧，我自己好反對嘅。我唔同意，我哋係二等公民，我冇經歷過呢一啲嘢。好啦，咁但係嚟到又的確係有一啲問題嘅喎，係咪啊？譬如婚姻啊、家庭啊咁樣。我哋今日試下講一講，好嘛？即係香港人嚟到即係美國啦，我哋講呢度先啦嚇。咁我哋嗰啲困難咧有啲咩嘢咧？我哋不如同觀眾分享下，同埋點樣去面對。嗱，首先我想講一樣咧，就係、困難。我反而我調翻轉，即我 Brandy 啦，我咁講，我嚟咗短時間咧，比起你哋，我真係 within 2年嘅時間。但係我最唔適應嘅，反而唔係生活，唔係工作嘅 style，我反而好唔適應係要有嗰種就晒所有，即係就人就到咧，係即係可能一個好少數嘅人嘅需要，而係要全世界就晒佢。但係嗱，我唔係歧視緊話有，即係如果嗰個人係有需要，我絕對贊成我哋係要用其他嘅方式去令到佢即係方便到嘅。但係有時有啲位係有少少本末倒置咗，係令到啲成個系統係好古怪啊，或者倒翻轉頭講一樣嘢就係、是、有時啲人係會為咗去就嗰個人，而令到冇嗰個需要嘅人，反而係佢嘅自由或者佢嘅選擇少咗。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唔係好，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好唔適應啊！即係呢個局，我哋講緊社會共融，講緊 equity，即係加州呢度咧，新南市就好興講 equity，但係講 equity 係講緊唔係淨係平等咁簡單，而係嗰樣嘢係 available to everyone， 每一個人都可以有機會去接觸到攞到呢啲資源。但係為到一個小眾，佢哋都要攞到啲資源嘅時候，就令到所有大眾咧，佢哋要剝削佢哋，犧牲佢哋嘅一啲嘅自由或者嘅方便，就係為咗嗰啲人去攞到一啲小眾嘅方便到嘅嘢咯。咁我唔知你哋明我講咩？有冇一個 example 明顯啲嘅？例如啊，即係例如一個情況咁，即係我唔能夠講得好明白，因為真係一個我自己親身經歷嚟嘅。有一啲人佢有佢自稱話佢喺工作上邊佢有啲嘢做唔到，咁啊有啲嘢人去要去做一啲嘢去方便佢，因為佢身體上邊或者有啲唔方便嘅嘢啦咁，但係就結果係佢冇證明到佢自己身體上面有啲咁嘅嘢，只不過係佢講話我唔得咁樣㗎，嗱咁樣咧我就唔得㗎啦。咁然後就所有人咧就要避咗佢啦，就唔可以再提嗰樣嘢，因為佢曾經講過話佢有咁嘅需要。咁但係令到好多人係做唔到嘢嘅喎，因為佢咁樣講咗一句咁嘅嘢，其他人做唔到嘢嘅喎。咁就好似咁你其實係成件事係 inefficient 咗嘅，因為你為咗嗰個人，然後其他所有人就要避晒佢啦，就唔可以再講再去做嗰樣嘢咯。我唔知你即係我唔可以講得太明白死。嗱，我你頭先講樣嘢，我諗到一樣嘢嘅，就係、譬如而家好似我哋咁啦，廁所咁先啦，係咪先啊？即係其實老實講，而家係乜嘢都冇分㗎啦，你中意點入就點入啦咁。unisex 啊，係唔係 unisex 已經係即係唔係話分 family 啊、男啊女啊，或者已經係冇分啊？我可以話俾你聽，係咪？咁但係問心有幾多女士會係覺得舒服嘅？如果有一個即係男不男女不女嘅人行入嚟咁樣咯，係咪？譬如我接受到，未必你接受到嚇。即係廁所呢樣嘢，亦都係幾 embarrassing 嘅一樣嘢嚟嘅。咁另外一樣嘢咧，你令我會諗到嘅咧就係尊稱啊，即係你個 pronoun 係咩嘢？哇！而家已經長到咧，係已經係長到咧，我都唔知道去到邊度啦。係嚇咁，同埋你又要尊重啲人咧。而家係去到你個 sexual orientation， 即係除咗你個性別 gender 點稱呼，你個 pronoun 係乜嘢，真係個個月我哋都要學㗎喺加州嚇，即係長到你都唔知係乜嘢。另外一樣嘢就係個 sexual orientation 咧，已經去到嗰啲即係
幾夫幾妻啊，無分夫妻啊，可以齋性愛啊咁樣，係我已經係聽到係。我想問喺咩情況之下要俾人知道呢樣嘢？呢個咁 personal 嘅一個唔 personal 嘅喎。點解要攞出嚟講？我想問咩情況之下要拎出嚟話同人分享咧？咩情況之下就你要尊重我咯，我係咁嘅。你咁明啊？我係咩你見到即係譬如做朋友咁，我而家咁同你傾開偈，可能我都要同人講你要尊唔重我啦。係你唔係特登講，即係譬如咧，我呢個唔係秘密嚟嘅，對於 OK，美國人嚟講，而係咧，如果你發現我係咁，你唔好覺得奇怪喎，你奇怪，你唔可以 judgment，你唔可以有係啦 judgment。你奇怪你嚇親我啊！明，你明唔明啊？或者你歧視我。係啊，你唔可以有質問啦奇怪，你 judgmental，你嚇親我啊咁樣，即係咧，你今日譬如我哋朋友，我唔需要特別講，但可能你今日見到我啦，我係同個男人出嚟嘅，但聽日我同個女人出嚟嘅，但咧可能後日咧，你見到我同兩個同樣嘅人出嚟嘅，即係話其實佢哋3個4個係同意喺呢個關係裏邊㗎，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而家係可以去到咁樣㗎啦。係幾恐怖下嘅，其實呢樣嘢係咯。咁當然啦，我唔知你頭先講嗰啲係咪即係少數係咁，明明我哋要尊重佢，但其實又引起有好多人嘅 uncomfortable，係咪？係啦，類似係啦，即係類似咁嘅情況，係啦，即係話嗰個少數佢有咁嘅需要，但係就係因為話啊要 equity， 所有資源所有嘢都要俾到所有人係平等嘅，所有人都可以攞到嗰樣嘢，但係佢哋冇諗過去就嗰樣嘢嘅時候，就到去一個位要犧牲所有或者其他人嘅方便，或者其他人，然後令到成個系統係 work 唔到咯，可能係最後。係啊，嗱，其實講真啦，成日話少數，你20年前可能少數。我想問下你今日喺加州，我覺得咧，即係我唔可以用正常添啊，一男一女可能已經變成少數。係啊，邊個先係少數啊？係咪啊？即係你變下已經變得再遲啲我哋變咗係啊少數噶咯噃，咁樣咯。變咗係我哋唔正常啦。係，即係我就係講呢樣嘢，我係反而係呢樣嘢令到我覺得又要時間適應咯。係有啲嘢真係要就嘅。如果你問到一個古怪㗎，你純女，你真係好。我哋而家好多 transgender 嘅 friend 㗎。你有啲我話俾你聽，我啲 patients 變有，我係好少見到一個變到我認唔到。哦，係，即係你唔睇佢 record，你唔睇文字咧，你真係以為佢係女人，係靚女嚟嘅。你見唔到行過一把聲轉埋，呢啲原來好細個已經係打荷蒙針。係啦，點我哋講下，好似講咗唔係我哋諗住講嘅嘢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如果你係我哋嘅聽眾，你哋應該明我哋係咁噶啦。希望大家上到車啦，係嘛？係啊，嗱，我分享咗我話即係一個唔適應，即係唔適應嘅嘢啦嚇，即係移民過嚟咁啦嚇，耐即係譬如呢啲咁嘅嘢唔適。咁仲有係家庭啦，係啊。係咪啊？家庭小朋友啊，有家庭婚姻啊，我都聽好多呢啲。我有好多朋友，不過呢個情況就唔係喺我身邊出現，亦都唔喺美國嘅，咁但係亦都係一啲移民，即係夫妻之間嘅一啲即係爭拗啦。咁有即係個情況又係其中一方佢哋唔同意過嚟嘅，可能佢本身喺香港都有一個幾好收入嘅或者唔低嘅職位啦。咁但係因為另一方好想因為小朋友嘅緣故啦，就移民啦。咁移民之後，重新嚟過咯喎，咁但係其實經濟上面可能佢哋未必有一個好急切嘅即係需求，話有需要即刻要揾到工去維持生活，但係始終都係想喺嗰邊即係去到外國係可以重新嚟過，但係即係事與願違，就揾咗份工或者做咗一啲嘢都係唔 work 嘅，最後就待業啦咁。但係佢就遷怒於即係對方啦個伴侶，話即係成日開口埋口都係話唔係你咧，我唔使今日搞成咁啦，又或者唔係因為你 make 呢個 decision 話要過嚟咧，我就唔會咁啦而家。咁我聽佢個情況其實係幾嚴重嘅，咁可能都需要一啲專業輔導去幫手嘅。但係個情況係好唔好就係佢總之將所有喺嗰邊唔如意嘅嘢咧，都會擺晒個站喺對方，因為係對方話要過嚟咯。即係邊個 initiate 話嚟嘅，或者邊個想嚟多啲嘅，咁當有問題嗰陣時咧就 bring 翻你啦。冇錯，就嗰個人要食晒。都係你啦，係嘛？都係你衰啦，做乜要我過嚟啊？咁樣係啦，咁就會搞到個家庭即係夫婦關係啦，同埋即係係啊，即係佢自己本身個人嘅心理健康都好有影響啦，受不勝已經咁，亦都影響埋夫婦關係咯。但同埋咧都會有一個問題係令到點樣咧？如果你係 initiate 過嚟嗰位，而佢不停 bring 你嘅時候咧，你會逐步讓佢啊。
係嗰個情況都係咁㗎，我聽到係咪啊exactly 係咁。因為佢都俾佢講中咗，係啊，都係我衰啦，即係可能都係我嘅責任啦，係我嗌佢過嚟，咁所以而家今日佢受嘅苦咧，佢即係而家面對緊嘅困難咧，都係因為我而起，咁就變咗連佢自己都被說服係佢要食晒呢一啲責任咯。即係呢個有個英文嘅 terms 叫做 gaslighting 咯，即係呢一樣嘢其實係。未必係真係佢嘅原因導致有呢個嘅情況，但係佢又賴落佢身上，就變咗好似聽起上嚟又好似合成你喎，咁就將個壓力就轉移去另一方度咯。其實講真啦，就算你好有錢，你夠晒錢過嚟，相處上係一個新嘅環境咧，一定有交嗌嘅。係咪先啦？因為大家都適應緊呢個新嘅環境，大家適應都有壓力環境啊嘛。而家唔係淨係話財政啊，有冇工啊咁簡單啊嘛，係咪先？但係呢一個咧，我哋其實有一集講過嘅。如果聽眾冇聽過，可以聽翻啦。我哋咪話咧，我哋好中意咧就係抄嗰啲叫咩啊？算舊帳，係翻舊帳，講翻以前啲嘢係你啦乜乜啦咁樣咯。喂，咁喺呢一方面，我哋即係有乜嘢可以嗰啲移民嗰啲 before 你移民啦，係咪有啲嘢大家要傾好咗先咧？或者譬如喂，我哋到時去到炒嘅，我哋跟住下一個 step，我哋要做啲咩嘢？有冇呢一啲咁可以幫助，即係喺婚姻裏邊相處裏邊去 prevent 到，即係減少呢一個衝突，同埋提翻大家，喂，大家都願意嚟嘅喎，大家都唔知咩環境嘅喎，大家都話願意試嘅喎，咁樣。即係我會喺度諗，好多時候我哋好 practical 去做一個決定嘅時候，譬如話移民嘅一啲好重大人生嘅決定，會諗住喺邊啦，我哋嗰啲錢啊財政方面點樣啦，小朋友啦邊度讀書啦，揾工嘅方面啦，我係咪應該要屈就自己去做一啲即係可能同我以前喺香港做一份工唔一樣嘅工即係技能上可能未必可能做翻以前做翻嘅嘢，但係可能喺精神上或者係兩性關係裏邊咧，可能就好少會坐低去傾。即係我會認為有陣時可以大家坐低去傾下，當有矛盾嘅時候，當有爭執嘅時候，你哋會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嘅情緒穩定咗落嚟？因為好多時候鬧交即係無名火咁樣，就會有陣時就話你唔講 sorry， 我就出去閂門，我唔翻屋企㗎啦，我去翻娘家咁樣。咁但係冇娘家翻㗎嘛，有時係咪啊？嚟到呢度。你移咗民咁，你去邊度咧？7坐咁樣，麥當勞坐咁樣咩？即係變咗就係喺有矛盾出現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都未必話有一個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冷靜落嚟，大家坐低去傾。所以我覺得其實除咗你移民嘅時候有一個好 practical 話你經濟上點樣去處理，你嗰個嘅工作上小朋友你點樣處理之外，有陣時矛盾嘅時候，你係可以點樣去處理呢一樣嘢咯。好似我哋即係教啲病人啦，係嘛？即係當佢哋好有 anxiety 或者有自殺傾向，呢全部危險嘅嘢嚟㗎嘛，係嘛？我哋講緊嘅 coping skills 係啦，即係喂，其實中國人就講咩約法三章。冇錯。你做唔做到唔緊要，你唔好話喂火慶嗰時爆嗰陣時，就會爆㗎啦。但係你要記得，你約法三章嘅時候，你就要盡量去做啦。係啦，例如可能有啲人成日聽到話我哋鬧交唔會過夜嘅，我哋要即晚就要大家坐低好傾啦。係啦，又或者鬧交嘅時候，千祈唔可以講分手，一講分手咧就冇得話翻轉頭㗎啦咁樣，即係大家會傾好有啲位係唔可以做嘅。好似聖經講咧，不要含怒到日落，即係每一單嘢咧。單清晚清，即係第二朝起身就冇事啦咁咯，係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少少 tips 啦，係啦。咁咧我記得咧，我哋就係曾經做過一啲 counselling 咧，我自己演繹咗，將個英文變咗做中文咧，我就叫做攬攬啊。英文係咪黑黑啊咁？即係攬攬係，即係我改咗佢嘅攬攬係即係啲，譬如我哋香港人咁樣啦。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嚇，鬧到爆啦，鬧到扯晒火，大家好興嗰時咧，你突然間攬攬，你明唔明啊？係你即係等於一句 sorry 咁樣啦。Yes， 你要諗一樣嘢係啦，即係你咁厚面皮嘅係咪？你可能會唔好玩啊，唔好發姣啦咁，我係姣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梗係唔好學我啦，唔好學我，即係我唔係即係攬攬，或者大家都。做唔到任何嘢，講唔到任何嘢，就唔好講嘢。攬攬咧就係安靜
咁樣攬攬。嗯。你試下安靜，咩都唔好講，互相攬一攬先，或者你根本唔需要講攬攬，你就係行埋去攬住佢，咁佢已經記得你約發過講嘅呢樣嘢㗎嘛，咁就攬安靜。我話俾你聽就會冇嘢嘅。同埋呢一種 physical touch 都係好 powerful。Thank you 我就想講呢一樣嘢啦，係啊，如果唔係你識唔到嗰場火，係呢啲係少少 tips 啦。好。又學到係啊，嘢啦我覺得係呢一樣嘢，大家可以自己諗下，即係每一個 couple，每一個即係夫妻相處嘅情況唔一樣，但係你哋總會有一個可以冚到出嚟嘅一個可以 coping mechanism 咯。係啊，你哋一定有你哋嘅秘密嘅，有你哋嘅 language 嘅，係咪？用你哋自己嘅 language 去即係 romance 一下啦，calm down 一下啦，咁咯。好啦，咁我哋哇好正，好啦，咁講完即係夫婦啦，喂有啲我聽過啦，即係譬如Beth 你都有好多個 counselling case 啦，你話夫婦相處已經難㗎啦，喺一個新嘅環境。講真啦，如果你係有問題，喺香港都有問題㗎啦，係咪先？冇錯。咁但有一啲咧係帶埋小朋友嚟，仲要帶埋一啲可能係有 special need 嘅小朋友啦，咁嗰啲係咪更加困難啊？絕對係啦，即係譬如你講到話小朋友，咁佢有咩年齡過嚟呢？佢由細個過嚟，可能係4-5歲，同埋你12-13歲過嚟，咁你嗰個嘅special needs 都唔一樣。有啲可能係冇 diagnose 過啦喺香港，只不過可能啲家長認為佢個性比較執着啲啫，或者佢個行為有少少古怪啫。但係因為香港都唔係話即係太過流行去做一啲嘅 assessment，去睇下小朋友佢係邊一方面嘅情況學習有問題。除非可能係非常之嚴重 low functioning 嘅，咁可能先至會俾學校去做一啲嘅評估。但係喺我聽聞喺香港都唔係話好似美國咁普遍嘅，做一啲嘅可能例如話自閉症啊或者 ADHD 啊咁樣。咁但係嚟到美國咧就有好多嘅資源嘅，學校會見到你呢個小朋友點解好似上堂唔專心咁樣啊，或者點解佢好似成日周身喐啊唔見嘢啊，咁佢哋咧就會有一啲嘅評估。開一啲嘅家長會啊，學校亦都會有一啲嘅心理學家同佢做一啲評估，然後有一啲嘅計劃去幫呢個小朋友點樣去學習嘅。咁所以喺移民方面，即係除咗喺語言方面有困難啦，你唔係你主要嘅母語之外，咁你點樣同小朋友喺呢一個環境度相處咧？點樣去支援佢嘅學習咧？都係一個好困難嘅事情咯。係，咁有冇一啲 example 可以講到嘅？因為咧，我突然間諗起咧，你哋頭先講其實有關係嘅。呢度咧好普通嘅 ，OK， 即係譬如我好多朋友都個仔女都有 ADHD 啊，或者係autism or whatever 係咪？係覺得 OK，即係我唔敢講到no big deal，係好 common。同埋大家係 open 去傾嘅，好接受嘅，有啲 group 嘅，即係大家你媽媽 group 去傾下大家嘅仔咁。但係咧，我發覺咧，即係香港人啊或者華人啦，係中意收埋啊。嚇，即係唔知點解咧，係覺得醜，要面，都係一種 stigma 啦。都係一個 stigma。你咁樣講起就令我諗起最近有一個 case 就係我最近個小朋友大約7至8歲左右啦，咁學校就轉介過嚟話覺得佢上堂唔係好專心喎，咁睇下佢係咪都需要有一啲嘅心理輔導啊，即係佢尤其是係當佢有一啲事情佢唔想做嘅時候，佢會發好大嘅脾氣，佢會踢枱踢凳，佢會掟嘢咁樣。咁我都有同家長去問過啦，佢屋企嘅情況係點樣㗎？咁通常啲家長咧，尤其是Asian 啦、Chinese 啦，佢哋嘅答覆都係話都 OK 啊，都喺屋企都好乖啊。咁有陣時係固執咗啲啫，咁係有啲脾氣咁樣咯。但係我覺得佢都 OK 㗎咁樣。咁但係問翻學校咧，其實佢哋嘅答案係好唔一樣嘅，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佢哋嘅脾氣好大啦。即係去叫佢去做呢一樣嘢，佢唔會去做之餘，佢哋會有好大嘅情緒出現啦咁樣。即係呢一樣嘢其實都反映咗好多時候家長會比較 minimize 去佢哋小朋友嘅情況嘅。
咁尤其是譬如好似一啲嘅 cultural differences 啦，佢哋會認為自閉症係等於唔講嘢嘅，但係其實自閉症係一個頻譜嚟嘅，唔講嘢，講好多嘢，亦都可以係自閉症嘅其中一個特徵。同一時間，自閉症嘅小朋友或者我講多少少啦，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哋會比較 rigid 啲嘅，即係佢哋比較固執啲嘅。好似有啲小朋友會唔中意人哋打尖啦，因為佢哋一定有佢自己嘅一個規矩啦，有自己嘅想法啦。如果你打破咗佢以往嘅習慣，或者佢認為啱嘅事嘅話咧，佢哋就反應唔嚟咧，佢哋就會發脾氣㗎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嘅自閉症嘅症狀，咁但係我哋會不停會問家長佢屋企嘅情況啦、學校嘅情況啦，咁我哋會做一個比較全面啲嘅評估。咁但係我想表達嘅意思就係好多時候因為可能香港啊、中國啊嘅家長佢哋對於依啲嘅病嘅情況唔了解，咁佢哋就會認為冇嘅，冇可能有自閉，我同我太太傾過㗎啦，冇可能，即係佢好中意講嘢嘅，好活躍嘅，走嚟走去嘅，咁點會有咧？咁即係我都再三同佢解釋，佢哋都會覺得冇可能嘅，真係冇可能，即係佢哋係好難去接受咯。係啊，真係我都遇到好多呢啲啊，係特別係華人嘅家長咧，即係其實似咩咧？話俾各位觀眾聽啊！醫生話你得開3個月啦，冇可能嘅，點會咁突然啊？承認咯，係啊，唔承認。咁呢個大家都知㗎啦，唔承認咁樣啦。咁就算話 depression 咁樣啦，譬如我亦都識有啲家長係，譬如自己個仔患咗 depression， 話明明係好叻嘅、好掂嘅，佢都唔想俾親戚朋友知㗎喎。係啊，覺得冇面㗎喎，即係其實咁樣落去咧，個仔係覺得你嫌棄佢。佢未接受到，即係街外嘅人都未，即係佢都未求到接納嘅時候，首先佢經歷到就自己媽媽都唔接納佢啊！嚇，呢個先係最大嘅傷害咯，係啦，所以我哋都奉勸啦，係咪？我哋嘅節目都係啦，希望即係所有嘅我哋香港人都係啦，呢啲係 no big deal 嘅嘢嚟㗎，即係我哋要面對咯，係唔好 in denial 咁樣咯，係啦。即係家長嘅，即係點解我哋成日都話點解有啲大人出咗嚟社會就有一啲嘅情緒病？當然啦，可能當時佢哋遇到一啲嘅挫折啦，但係一啲嘅原生家庭對佢哋嘅影響都好大咯。咁如果你話佢 teenager 嘅時候，佢屋企人曾經睇唔起過佢，唔愛佢嘅時候，好多時候呢啲都係埋下伏線，即係佢將來成人嘅時候都會有一啲嘅情緒病更加容易爆發出嚟咯。係啦。係啦，有時好好笑嘅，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唔知係咪而家個世代唔同咗啦。我亦都想講咧，就係有啲嘢我哋覺得好普通啫嘛，係咪？好似你頭先講呢啲，喂，好小事嘅啫嘛。但係有啲人係覺得好大件事嘅，例如係咩咧？我哋細個，譬如我哋好多時都會聽到父母嗌交㗎啦。係咪啊？父母嗌交有幾大陣仗，即係咁成日都發生㗎啦。但而家新一代啲小朋友咧入嚟我自殺嗰啲咧，就係因為父母嗌交啊。可能佢哋接受唔到，啊，係啊，即係好似 Uncle Roger 話齋咧，why so weak，why so weak，即係咁小事都咁 weak 嘅咁。但係你明白每一個可能年代唔同，性格唔同，係咪？遺傳因子唔同咁樣，我哋覺得會好小事，因為父母嗌交使唔使令到你自殺啊咁樣？但其實係會嘅喎，有，係啦。同埋我諗起一個中國人嘅思想就係，哇！你對唔對住你父母啊？你竟然咁樣去自殺，你可唔可以諗下你父母啊？即係反而怪責翻當事人點解你咁自私？係啊。其實呢個真係好傷害。即係呢一啲嘅説話，其實有冇諗過點解佢會有即係呢個嘅depression 咧？係，即係好似咩啲欠咗父母咁樣啊嘛，就攞父母嚟達人咁樣咯。係啦，呢啲我哋全部都要改啊，學習去改啊，係咪啊？OK，好啦，咁就仲有咩其他嘢補充啊？關於呢一個嘅移民真係大把嘢講啊！即係但係同一時間呢一啲咁 cultural 嘅 differences 啦，我會話呢一樣嘢未必係話一時三刻可以去適應到嘅。我哋有好多時候有唔同嘅問題，係咪話移咗民之後先至發現呢？定係其實我哋根本喺香港裏邊都會遇到一啲相同嘅問題呢？係就唔好賴晒移民咯，係嘛？即係可能小朋友有問題啊，有啲 special needs，可能香港都會發生㗎。
係咯。係有好多相處上嘅問題，或者夫婦之間嘅一啲遇到嘅衝突，好老實係因為轉咗環境，大家都要適應，但係亦都唔代表話喂一日都係你啦，都係你話要過嚟移民點點，但係又諗翻一層，就算唔移民都係咪大家都可以相安無事冇衝突咧？亦都可以因為第二啲嘢而有衝突，就唔好只靜咗，淨係話即係有一個後悔 mode 咁咧，就好難搞落去咯嚇。係啦，咁就希望今日聽嘅嘢大家都有幫助啦。咁大家就可以翻屋企試下攬攬啦。OK，或者你哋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道你哋嘅相處模式係點樣，或者當你哋嬲嘅時候會用啲咩方法去氹對方啦。係啊，點我哋樣化解？冇錯係啊，點樣化解啦？點樣 coping 啦？你哋留言啦，我哋都要學下嘢啊。係啊，OK，好啦，OK，好啦下集再講，OK，拜拜拜。